做足安全準備，跟住再到紅色嗰邊。唔鬼記得咗啊！上翻實去啦，用嚿咁嘅嘢。哇！邊個搶頭啖湯啊？啊！頂！啊！臨出門口，撻唔着部車啊！應該係嚿電咧死咗啊，冇電啊！咁可能咧係因為近排油價計咧，我哋咧好少揸車，部車擺咗幾日之後咧就撻唔着啦，嚿電應該同埋都差唔多焦地啊！咁就以前遇到呢啲咁嘅情況咧，咁就要 call 好似 call 架的士啊，跟住唔知俾5嚿水去攞條過江龍嚟搭一搭噶嘛。但係師傅有冇過江龍啊？咁而家現代科技進步咗，我哋有呢個救車寶。咁啊嗱，一於實測一下，用呢個救車寶點樣着翻部車先啦。咁樣，咁我哋拉翻實走掣，開個頭冚先。呢啲救車寶咧，記得咧充滿電咧，擺喺架車度，以防不時之需啊！咁啊，插着佢先。嗱，留意翻自己嘅說明書啊，個可能有啲分別㗎。我呢個係插着咗佢先嘅。咁啊，呢啲通常有齊晒嗰啲 protect 㗎啦。咁啊，都唔使太擔心佢 short 到嘅。咁我哋揾下嚿電池先。嗱，咁我哋嚿電池喺度啦，紅色、黑色對翻啦。咁啊，我哋先插正極先嘅。跟住先插咧黑色嘅負極。OK，make sure 插實嘅。好，咁就可以試下着車啦。搞掂，着翻車。OK， 等佢着一陣，跟住可以甩翻去。甩嘅時候先甩負，跟住再甩正。咁啊 make sure 呢啲冚翻實先。OK， 冚翻個頭冚，記得個頭冚咧係要咁樣放手燈去落，唔好撳啊，因為有陣時撳落去嘅時候咧，撳啲位唔好咧，有機會整凹嘅。不過呢啲應該冇事嘅。好啦，咁就着咗一陣車，好出發。着咗車咧，佢都要一啲時間叉翻嚿電池㗎。咁啊，呢個情況底下，你千祈唔好死火。死火嘅話，分分鐘行翻都遲。好，成功翻到嚟屋企。嗱，用個針 starter 咧就叫做救到部車撻翻着啦。咁啊，若然你係咧間唔中好耐冇開一次車，或者咁啱嗰排冬天咧，咁就撻唔着一次半次咧，用佢救翻就 OK 嘅。但係我咧已經試過咧，好幾轉噶啦。咁啊，最犀利嗰次咧就係揸咗去 Tesco， 咁喺 Tesco 再開車咧，已經撻唔着部車啦。咁就證明咩咧？我嚿電老化咗，係時候到期要換啦。唉，即係又要貨咁。嗱，呢啲嘢咧可以攞去車房搞嘅。咁但係我哋嚟到英國，做咗咁多 DIY， 一於今次試下 DIY 自己換嚿電池啦。因為咧嚟到英國咧，其實要買呢啲咧汽車零件咧都十分之容易嘅。咁就唔攞去車房自己換，試下慳翻幾嚿水啊！換翻件披先，一來咧唔怕整污糟啦，二來咧
做呢啲工程啊嗰啲唔好着呢啲人造纖維嗰啲衫啊，因為有陣時有啲譬如火屎啊嗰啲彈到咧，呢啲會辣溶啊，咁啊着翻啲棉質衫，或者開始呢啲咧就比較少少耐燃啊嗰啲咁嘅衫啊好啲啦。哇，好乸重啊！哇，咁又換電。第一時間要買嚿電翻嚟啦！嚟到英國咧，要揾呢啲汽車零件咧，同埋電池咧，好多地方可以揾到嘅。咁可以咧最常見嘅啦，哈佛周圍都有嘅啦。咁啊，另外咧有間 Eurocar Park 都好多嘅。咁啊，另外咧 Amazon 又可以買到啦。咁啊，仲有咧 online shop 咧，你都可以買到嘅。嗱，今次我就上咗 Tina 嗰個網站訂翻嚟啦。咁啊 total 好似咧5日到咧，中間有2日假期嘅，咁就送到我屋企㗎啦。咁喺網站上高咧 fit 我部車咧都有3-4隻牌子嘅電池啊，咁但係啦，當然如果你等唔切嘅話，即刻要嘅話，梗係去哈佛嗰啲啦。咁佢通常都有啲現貨喺度嘅，咁但係咧就得2隻就記得佢自己個牌子同埋 Bose，咁都要好似要120-130磅一嚿嘅。咁我今次呢個咧連埋運費咧，咁就大概係80磅咯。咁打翻個價錢喺後邊啦。咁就事不宜遲啦，打開去睇下先啦。好，咁我哋準備換電啦。着一着車，將個車窗咧較低佢先，即係咧如果所有咩事咧，你都可以入到去啊嘛。咁就熄翻部車，閂咗啲冷氣嗰啲佢啦。咁啊，呢啲插電嗰啲嘢掹鬼埋佢先。咁啊 ，make sure 手掣拉實。咁我哋部棍波車嚟嘅，拍翻個1波先，跟住咧就可以咧打開個頭冚。咁啊，咁就落車閂埋門啦，等佢一陣啦，5至10分鐘啦，等佢個電腦咧進入咗嗰啲睡眠模式咧，先好搞佢。嗱，做足安全準備，滅火筒喺度。咁佢都叫你咧喺outdoor先好開佢。不過鋰電池大鑊啲嘅，呢啲應該冇咁大鑊。嗱，注意啊！呢嚿嘢都真係幾乸重嘅，拎嘅時候咧小心啲。咁啊，至於咧你架車用咩電咧，只要你上嗰啲網站咧打入嗰個英國嘅車牌咧，基本上佢都會幫你 filter 晒咧係邊啲啱用嘅電池嘅，或者零件都係啊。咁好似我部 QQ 咁啊，因為有個 Auto Start Stop 嗰個功能咧，咁啊一定要睇啱個電池啊，要有呢個咧 EFB 咧或者 AGM 嗰啲先夠推㗎。咁啊 size 嗰個咧係096嘅 size 啦。咁總之咧呢嚿咧就啱用㗎啦。咁啊千祈唔好買錯電池啦，唔啱用或者撻唔着咁就麻煩㗎啦。哎呀，嚿電池喺度啦，咁啊準備啲架撐先。10號，好啦，咁我哋準備拆個電池啦。有一樣好緊要嘅，就係咧一定要先拆咗負極黑色嗰邊先可以再拆紅極。嚟多次，先拆黑色負極，先拆黑色負極先嚇。如果唔係咧，好容易咧就要縮到周圍都爆晒火花㗎。咁所以我哋拆咗黑色嗰邊先。因為咧，成架車嘅金屬部分咧已經係通咗負極㗎。咁如果你拆紅色出嚟咧，一覺唔覺意咧掂到其他金屬部分嘅時候咧，就會爆晒火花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拆咗黑色先。好，咁就鬆咗佢，跟住再到紅色嗰邊，正極嗰邊。搞掂。跟住咧，鬆埋嚿電出嚟先。鬆少少咧，佢下低咧類似有個勾咁噶。咁咧轉一轉佢，出咗嚟就得噶啦。呢個勾後邊都係嗱，鬆咗粒螺絲咧，呢個勾出到嚟就得啦，咁啊成個咧球去拎起佢先，咁就準備扯嚿電出嚟啦，真係好乸重㗎，小心啊，小心條腰啊！哇，頂！擺我哋嚿新電落去。
唔好拆嗰啲蓋住啊！記得擺好位先。哇！對翻啱個位先。好，咁啊上翻個扣，下低嗰度咧勾翻入去個窿度，跟住咧收翻實螺絲，咁就得啦。好，扭翻實。啲頂手都得，唔好太誇張實啦，夾到實夠電池就 OK 嘅。唔鬼記得咗啊！電池側跟咧有呢個塞㗎，咁咧佢係咧防止運送嘅途中咧啷嚟啷去漏咗啲液出嚟嘅，咁但係咧佢係一個排氣窿嚟嘅，因為呢啲電咧會叉佢嘅時候咧會有啲氫氣走出嚟嘅，咁要靠呢個窿排氣嘅，咁所以咧要掹咗佢先，唔好跌咗落去啊，唔係執唔翻啊！哇！真係有啲氣噴咗出嚟。咁啊，上翻舊電之前咧，係咁要檢查下個插頭有冇氧化咗，咁就係輕砂紙散散佢先。呢邊都係散散佢。嗱，跟住又係好重要啦。頭先咧拆嘅時候就先負後正啦，而家我哋裝翻嘅時候先正後負。我哋先插咗紅色嗰邊，先再插黑色嗰邊。嚟多次嚇，係先插咗正極紅色嗰邊，再插負極黑色嗰邊嚇。咁我哋搞咗紅色嗰邊先。好，而家呢個時間先打開個蓋，逐邊嚟啊！呢啲蓋咧好容易冚住，咁就睇下有冇氧化，又係輕輕咧就散一散去。好，咁就上個正極落去。嗰粒螺絲記得鬆多少少啦，等佢咧可以入深啲。跟住就可以扭去。卡翻個蓋，咁就穩陣嘅、實淨嘅。跟住到負極嗰邊。又啦，呢個時間先好拆開個蓋啦。咁就又係睇下使唔使揾砂紙輕輕散一散咯，個接頭位又係鬆多少少先，跟住可以拍落去啦。咁就拍咗落去，留意下有冇啲咩情況先。冇事，咁我哋上翻實去啦。好，搞掂。好，咁就嗱，上車睇下咩情況啦。着一着先，通咗電嘅，咁就好啦，着埋車。OK。正常，咁啊通常都係噶，車機嗰啲啊，全部嘢會 restart 過噶啦。係啦，油耗嗰啲都 restart 過晒噶啦。如果你想去 keep 翻啲 record 嘅話咧，可以咧有啲嘢可以插翻落去駁住舊電嘅。咁不過咧安全起見我都唔搞啦。咁啊換咗舊電都未夠㗎，因為咧佢部車咧嗰個電腦裏邊咧仲係認住係舊嗰嚿電啦。咁我哋要插一插電腦啊，上 Amazon 買嚿咁嘅嘢啦。咁我哋 QQ 喺呢個位，哇好實啊！成日都唔知呢啲蓋係點開嘅。喂，得咗，用嚿咁嘅嘢插一插佢。咁啊，用手機 app 㗎。咁就有個 Apps 嘅，佢基本上咩車都得㗎啦。不過你買翻嚟之後咧，佢淨係會俾一款車你揀嘅啫。如果之後再加其他咧，就要俾錢咯。咁我哋 reset 翻個電池先。好，搞掂。咁就係啦 ，reset 埋咗個電池啦。因為咧，如果你唔 reset 佢咧，佢個電腦咧跟翻舊嗰個電池去叉電放電咧，就會令到新嗰個電池咧有機會有影響，減低壽命嘅。咁就 reset 咗佢就會好少少啦。
係啦，咁差唔多啦，咁我着多部車一陣，跟住轉頭去油個車河啦，等佢嚿新電用下先嘛。係啦，咁就叫做完成咗啦，慳翻少少錢啦。呢度人工貴啊，咁樣搞一搞買嚿電把嚿幾，差唔多啦。咁好啦，條片嚟到呢度，我哋繼續有多啲 DIY 咁多謝晒大家支持，記得訂閱我哋頻道，撳埋個鐘仔 follow 我哋 IG、Facebook 跟住 Discord 啦。有可能食基金可以加入成為可能之後 YouTube 會員，咁就準備出街。好啦 ，Go Go！咁舊嗰個電池啦，你可以攞去咧 Recycle Centre 啦，佢有個專門嘅位置咧，就回收呢啲電池嘅。咁另外有啲私人嘅公司咧，都會收呢啲電池咧，有少少錢俾翻你咁噶。不過我就睇下附近有冇啦。咁就喂，先生先好啊！B 係咪去油車河我哋？高啦！